煎蛋角嘅價格咧唔算太貴嚇，1、2、3、4、5嚿，23蚊一份。呢個咧係叫孜然羊扒，係48蚊一件嘅，試下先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又嚟到5點半啦，咁啊又要準備食晚飯咯喎。今日同個老婆去惠州呢度食啲地道美食，即係喺街邊食嗰種咧。據說呢度仲有一個騎樓街啊！另外後邊呢一座塔咧，到夜晚仲會開燈嘅，叫做合江樓。我哋去食啲嘢先再講啦。嚟到惠州呢半日咧，覺得真係不得了。佢哋呢個環境咧真係好好，可能因為比較近江，同埋一啲都唔熱嘅。最熱應該就係中午嗰陣咯，12點幾1點嗰陣曬到不得了。但係到呢個鐘數咧，好涼爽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晚要食嘢嘅地方啊，叫朱記食店啊。不過咧呢個鐘數未開門。啱啱我哋準備開始講嘢嘅時候咧，有一個街坊行過，佢話今日休息，咁啊真係唔好彩啦。不過都同大家睇下有咩食啦。嗱，佢哋咧主打係呢一種大排檔美食啊，譬如話冰鎮墨魚仔啦、醬爆釘螺啦，甚至乎連日式刺身啦、一口雪花肥牛啦、羊肉煲都係有得食嘅。只可惜今日真係黑仔啊，酒店又住唔到啊，要嚟呢個餐廳咧啱啱好今日休息。嗱，呢度寫住今日店休，但係佢又冇講話逢幾多休嘅。我再睇下價錢啦，幾多嘢食，又有麵啦，係啊，哇，搞到心喐喐添，真係可惜啊！嗱，佢呢度仲講自己係始創於1994年啊，惠新西街，同廣州都有一條街叫惠新西街嘅，咁啊95年底就搬過嚟呢度嘅。嗱，仲有呢一種5頭溏心鮑魚頭28蚊個，7頭溏心鮑魚頭18蚊個。不過唔緊要嘅，唔緊要嘅。其實附近咧老城區咧都係好多嘢食嘅。另外，老婆仲揾到一間話，今晚我哋要食海鮮粥。食海鮮粥之前咧，我哋附近行下先。炸雞翅我哋終於發現一間啦！炸雞翅係咪呢個？呢個咪炸雞翅啊？係啊，呢隻。哇！成隻炸雞翅，我以為雞中翼添。食唔到豬仔記炸嘢，心喐喐，個心頂住唔得啦。終於買咗一個炸嘢食，呢個叫做油翅。而且咧，我哋就係坐喺鋪頭隔離食噶啦，唔夠再買，唔夠再買，幾好嘅。試啖先咧，哇！一啖咬落去咧，裏邊係鹹口嘅，應該有啲五香粉嘅味道，一絲一絲嘅芋絲，芋絲唔算太腍。最好味咧就係佢個表皮好脆嘅。咬咯。再接落嚟就係呢個10蚊嘅炸雞嘅啫，表皮咧係呢脆漿嘅，好熱。啱先咧，我見佢擺嗰度，我都其實有少少驚話會唔會炸好耐嗰種啊咁。而家我可以大膽講句一定唔係，因為咧想搣都搣唔開。我終於坐到個位啦，我搣開隻雞翼，裏邊啲脆漿唔算話裹得好勁嗰種嘅。哇！熱到搣唔開。終於俾我搣到一嚿脆漿呢部分落嚟啦！哇，好脆喎！嗱，你食雞，佢唔似咧，肯德基嗰啲脆漿，佢啲脆漿咧係會散啲嘅，呢個係成塊嘅脆漿嚟嘅。又係時候咧講下我識嘅一句台山話啦，係阿敖老師教我㗎，就係叫咩咧？就叫食智唔食力。咁如果咧喺我哋粵語裏邊咧，就話食腦唔係用力嘅，做人要食腦，唔係靠死力嘅。咁如果喺台山話裏邊咧，食智即係食雞，唔食力，呢個就係叫做力啦，係啦，呢個就叫做力啦。咁通常咧，呢個可以會叫雞脆或者叫雞肋，就係咁解啦。咁點解要講咁多嘢咧？其實咧係因為未食得到樹實在太熱啦。哇！真係好嫩啊！嗰啲雞肉裏邊咧，老婆話試緊啊，裏邊啲雞肉咧好嫩啊，完全唔似炸雞翼嘅，唔似炸雞髀。雞翅。雞翅係。炸得有水平。係喎。又唔腥。
咁喺我身邊呢個呢，就係東江啊，後邊呢個叫做惠州大橋，再往前少少呢，仲會有一個遊船碼頭。嗱，咁而喺水東街呢度對面呢，好明顯啦，嗰邊係新城區嗰啲咩 CBD 啊、金融中心啊、城啊嗰啲咯，係啊。咁至於酒吧街啊，唔係步行街呢邊呢，大家睇下前邊啦，依家呢個鐘數梗係未開始咧，好有理由相信到夜晚咧，全部擺滿，然之後喺度飲酒作樂，正啊！而我面前呢個咧就係叫做合江樓啊，咦睇個樣好似仲開住門喎，睇下入唔入到去先。不過保安哥哥已經埋緊去關門，咁呢個鐘數咧已經啱啱過咗6點鐘㗎啦。合江樓啊，呢度啊係由朝頭早10點到晏晝6點係開放時間嚟嘅。然之後最好玩嘅咧，我係有做功課㗎。惠東漁歌文化展覽館係最好玩嘅地方嚟嘅。咁話說咧，1094年啊，蘇東坡啊就貶咗嚟惠州喎。最開始嘅時候，原來佢就住喺合江樓呢度嘅啦。咁雖然我哋錯過咗登合江樓最佳嘅時候啦，大家千祈唔好好似我哋咁晏先嚟。但係咧喺平台呢度啊，其實都可以好近距離咁睇到合江樓嘅。嗱，咁面前咧仲見到有個人揸住杯酒，咁好明顯咧應該係描述緊蘇東坡好杯中之物啊！既然蘇東坡咁中意飲酒，睇嚟咧喺隔離開條酒吧街咧，一定係好啱佢心水啊！到夜晚咧，唔知佢會唔會靜雞雞走出嚟飲酒咧？而家已經接近晚上7點，咁我哋而家咧又翻嚟西湖呢邊啊！哇，諗唔到呢度夜景咧咁靚嘅喎，咁因為係有雲嘅原因啊，嗰啲雲嘅顏色咧全部都一層一層，好有層次感，再加埋湖景咧，好靚。咁我哋喺去食嘢嘅路上咧，亦都剛好經過人民醫院啦。咁啊，當然係佢哋嘅最大醫院啦。然之後咧，咁啱亦都見到有人喺度排隊驗核酸喎。咁咧，相信佢哋係驗完核酸就要入醫院睇病嗰種啦嚇。因為始終唔同上星期廣州啊，廣州咧當時係有事嘅，咁所以經常會要求人哋咩7日3檢啊咁嗰啲咧。所以廣州當時好多都係免費嘅，不過我都着數咗唔少次啦。但係至於呢度咧，我估應該係要消費、要使錢嘅。好，咁啊天咧差唔多黑啦，我哋終於嚟到要食嘢嘅地方，就係呢度黃塘村啊。咁啊裏邊亦都會有好多嘢食。我哋今晚係會去食海鮮粥啊。咁至於村呢度咧，係有個叫做第7小學，應該係惠州第7小學吧。咁同埋見到前邊啦，喺學校門口啊，已經開始有西瓜賣啦。我哋今日嚟到惠州，見到最多嘅餐廳，當然肯定就係本地菜、客家菜啦。另外咧，潮汕菜亦都有好多嘅。我哋沿路一路行過嚟咧，見到好多嗰啲龍江豬腳飯啊，即係惠來龍江豬腳飯咧。嗱，至於面前又見到有個客家菜啦，錦文餐飲店啊，又都係呢種小店嚟嘅。除咗龍江豬腳飯以外咧，我哋見得最多嘅就係呢啲鹹香雞啊！你係咪想買鹹香雞食？雞翅是多少錢一斤啊？這種雞翅88，這個50。我哋終於嚟到我哋要食海鮮粥嘅地方啦！呢度叫做老錢海鮮粥啊！咁佢哋呢個餐廳咧就喺市場隔離嘅啫，就係一步之遙，正正隔離。咁咧又嚟讀餐牌時間啦！咁佢哋呢度咧應該係食潮汕菜嘅。嗱，我哋點咗一份海鮮粥咧，上邊寫住時價，咁我哋就要咗一份70蚊 size 嘅。除咗海鮮粥之外咧，仲有好多美食啦，譬如話椒鹽鮮魷48，又或者
薑葱海魚肚38蚊。咁另外咧，除咗個粥之外咧，我哋又再點多咗一樣嘢食，就係炒釘螺啊！咁但係咧，老闆娘就話：哎呀，冇釘螺味係好時候喎，只有田螺。咁我哋就點咗一份田螺同埋海鮮粥嘅。我哋等嘢食咧。好，咁我哋嘢食到咗啦。第一份就係呢個炒螺，呢個好似係38蚊喎，嗬。哦，原來佢哋咧係呢種生坑螺嚟嘅。咁上邊咧有一啲辣椒圈啦，有啲薑啦，同埋唔算太多嘅紅椒。試下味道啦。今年都係應該係第一次食螺啊，嗬，炒甜螺。呢種係生坑螺嚟，生坑螺嗰種味咧係特別脆口啲嘅。呢個螺炒得都幾入味喎，唔算好辣啊。即係我哋廣東人咧，咪唔食得辣嘅。因為佢個調味就幾好。今年係第一次食炒螺肉啊。通常咧去到8月15先至最肥美嘅。不過通常咧8月15係食嗰啲石螺圓嘅石螺，呢種咧就係生坑螺。據說咧，用生坑螺嘅水質要求咧更高。好，我哋嘅粥到咗啦，哇！個粥新鮮滾熱辣，煮好，依家仲喺度冒緊煙咯。唔係叫冒緊煙，仲叫滾緊。咁睇下裏邊有幾多料先，有蝦啦，有不少嘅蝦，同埋有蟹仔嘅。咁佢粥底咧係似呢種潮州粥嚟嘅，係啦，呢度應該係潮州菜嚟嘅。呢度潮州菜客家。同埋仲有少量嘅貝咯，但係唔算太多，係呢種大嘅貝。好，不足，我就梗係食樣樣都要啲啦，要蝦同埋要蟹啦。我不定碗啊，攤啊。同埋咧，依家夏天啊，要不定一碗攤凍先得嘅。睇上去賣相又幾好喎，新鮮啊嘛。雖然蟹咧唔算話好大隻，但係咧勝在夠多啊。話説咁嘅，原先我哋咪坐喺外邊嘅，因為而家天氣慢慢已經變熱啦，冇辦法，只能坐咗嚟室內。室內裏邊係有冷氣嘅。原來蝦咧係呢種經過開邊嘅蝦嚟嘅，咁樣食起身咪更容易咯。哇，好鮮啊啲蝦味！咁樣咧，開咗邊嘅蝦特別容易食得到喎，急不及待不跟粥食下先。咁佢裏邊咧原來都有少量嘅薑絲嘅，咁梗係啦，海鮮粥梗係要落啲薑絲去辟味噶嘛。粥底好鮮啊，確實真係就係嗰種潮汕砂鍋粥。我記得咧，我去過燕嶺嗰邊啊，嗰度都係好多潮州砂鍋粥㗎，就係用呢種煲㗎啦。呢種咧好高嘅煲嚟嘅，足足有成攬長㗎。咁大個煲咧，嗰啲蝦啊、蟹啊、海鮮咧喺個煲裏邊煲咧，特別惹味嘅。同埋呢種砂煲咧，保溫效果特別好啊！哇，摸落去依家都仲係好熱嘅。話説咧，我好耐都未食過潮汕砂鍋粥啦，原來原來仲係咁樣嘅味道嘅。嗰啲米粒咧係真係好似飯粒咁嘅。食起身咧，唔似我哋廣府人食嗰啲粥咧係咁綿嘅。因為我哋廣府人咧食嗰啲咧叫老火粥啊，呢啲咧就佢好似係啱啱掟啲米落去咁啊煮嚟食嘅啫。咁蟹咧我仲未食嘅，但係對呢個蝦咧我真係讚口不絕，因為咧。大家要諗下，你如果要喺粥裏邊咧，將一隻蝦攞起，咁然之後佢鋪滿呢啲米粒嘅喎，然之後你仲要將佢搣開，係咪一個好大嘅難題咧？但係佢開咗邊之後咧，你就唔使落手去慢慢整，就好似我咁好優雅咁攞住一隻筷子一咬，咁就咬得開。好食嘅就在於咧，蝦裏邊又有粥嘅味道喎，又有。蟹裏邊又會有粥嘅味道，粥裏邊又有海鮮嘅鮮味喎，同埋呢度仲有一隻貝，不過呢貝咧唔係最靚嘅時候啊，所以咧都淨係揾到幾個殼嘅啫，就係咁嘅狀態啦。終於咧揾到一嚿貝啊，蜆肉啊，體積係比較少啊，鮮都係鮮嘅。Hello， 我哋食飽啦，總共埋單101蚊啊，38蚊個炒螺啊，70蚊個。粥咁即係收咗1人1蚊茶位啦嚇，係啊。咁喺呢度咧，原來都好多宵夜檔噶啦。我身後邊又有一個啦。我哋繼續會喺呢度行翻去酒店嘅，大概行20分鐘就會到噶啦。咁沿途亦都睇下西湖上邊嘅夜景係點啊！
好，咁啱啱食完粥之後，無奈我哋又嚟食糖水啦。呢個呢係呢度附近嘅老字號嚟嘅。嗱，佢哋呢個餐廳叫旺旺糖水咧，始於1996。咁我哋點咗2份嘢嘅菊花茶啦，菊花茶係揀外帶，因為實在怕飲唔晒啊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就點咗一份馬蹄綠豆沙，係5個半。嗱，綠豆沙呢，我哋喺廣州就成日食啦。但係咧有馬蹄綠豆沙咧，我又真係第一次聽啫喎，又試下佢啦。咁老闆娘咧就話綠豆沙係凍食嘅呢個天氣，咁啊梗係啦，咁熱仲有人食熱嘅綠豆沙咩？係咪？好美味啊！哇馬蹄咧就正常係馬蹄啦，但係綠豆沙咧食落去啊係好沙嘅，起沙嗰種㗎。同埋咧喺呢個角度見到啊，佢嘅綠豆係有少量嘅脫殼嘅。我咧就堅持我一定要試下呢個菊花茶透心涼啊！係啊。就咁喺度食都得。真係菊花茶嘅味道，冇錯。就係飲嗰啲紙包裝咧，以前細個啊，我講嘅係紙包裝嗰種就真材實料。依家咧樽嗰個咩奶嗰個牌子咧都有菊花茶，但係嗰啲咧我就好少會飲啦。繼續食綠豆沙啦，人哋話咧熱氣啊最好食綠豆沙加馬蹄啊，馬蹄又係清熱嘅喎，綠豆又係清熱嘅喎。我近排食咗咁多熱氣嘢，食佢就啱。啱先嗰隻雞髀咧，嗰隻雞髀其實好食啊，還好食啊，但係因為佢啱啱現炸起咧，如果啱先嗰隻雞髀配呢綠豆沙，咁就啱啱好啊！正所謂就趕鬼入啊，趕鬼出啊嘛。咁其實我自己咧係好中意食糖水嘅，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啊，我每一次拍親糖水咧，嗰啲收視率都係好差嘅。咁啊，但係咧睇見呢度啊，亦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糖水喎。嗱，譬如話，除咗剛剛我哋飲過嘅馬蹄綠豆沙，廣州通常都係陳皮綠豆沙嘅，佢哋會有腐竹鵪鶉蛋啦。通常咧喺廣州啊，好少會落腐竹嚟配鵪鶉蛋嘅。然之後仲有進寶黑糯米，黑糯米我知係咩咧？進寶黑糯米究竟係點咧？應該唔同啊！究竟係糖水啊，抑或係好似酒咁嘅流質啊，定係固體嘅咧？真係唔知喎。仲有呢個冰糖清補涼，冰糖清補涼會唔會似我哋去海南島食到嗰啲清補涼咧？即係涼粉啊，係啊。10蚊5咯。菊花茶件呢個4包打包嘅係5蚊雞。哦。就10蚊。10蚊5毫，係嘛？下邊仲收埋咁多靚嘢，你想食邊個？糯米飯啊！喺啱啱食完鳳爪之後咧，迫不及待試下呢個糯米飯啦。糯米飯大家都啱先見到啦，係一碗一碗擺喺嗰個蒸籠裏邊加保溫加熱嘅。